上回提要我哋喺12月2號接咗梳仔出院，究竟梳仔呢幾日個狀況點樣呢？等我哋同大家 update 下啦。梳仔同一般嘅刺蝟一樣敏感又細膽，你聽下佢嘅警戒聲幾大聲。對啲3九唔識七嘅人完全冇信任，講晒粗口啊！體重就比第一日嚟嘅時候重咗4 gram，姑娘花咗勁長時間說服佢之後，終於肯食嘢。聽下佢食嘢食到嚼嚼聲。然後見佢鬼鬼祟祟出嚟食咗少少，當然一影佢又縮翻入去啦。夜晚3點鐘佢開始瘋狂跑輪。早上嘅時候現場一片狼藉，見到有啲小便，但係始終都未有成型嘅大便。不過都唔出奇，始終佢有幾日冇好好地食嘢，腸胃都已經清空晒啦。第二朝再檢查佢嘅時候，啲嘢食竟然食晒啦。不過光輪都係冇乜點喐，似乎只係食得少少，因為有啲殘渣喺隔離。經過我48小時不眠不休咁樣去觀察同埋照顧，果然係有啲用嘅。睇下個磅數就知道啦。見到佢短短48小時竟然升咗成3.8%，真係好感動。而佢似乎終於都發現姑娘唔係衰人啦，起碼開始肯俾個樣嚟見下。今集嘅 update 差唔多先，我哋下次再見。記得 follow 同埋 like 我哋個 page，等其他被遺棄嘅刺蝟都有多個機會可以去到新屋企。我哋下集見啦。